呢度就係我其中一戶嗰、個我下邊咧，先望下。我填完之後咧，我將會封咗佢，影下周圍俾佢哋睇下。呢度做會一個好似地下倉庫咁咧，依家又好咩都好啦呢度。嗱，有啲客戶討論，就有啲業主問我可唔可以做地下室？嚴格嚟講唔係唔可以，但係真係要睇地形。同時影下裏邊梁柱、牆板全部都有嘅，我係唔係可以做得到？技術上係可以冇問題嘅，但係實際上咧，你哋都聽到。呢家有啲嗰啲咁嘅嘢，啲土我唔知佢填完嘅時候會唔會有流沙嗰個反應。流沙嘅意思即係時間長咗咧，一定會有啲流出邊嘅。所以我一定要去，我推咗2個業主，即係我好遠距嗰度係西島下沉嘅，我幫你整，我要對呢件事呢個動作，甚至對你哋負責任係嘛？唔係話我收錢無緣關人係嘛？唔係咁樣做嘢㗎。呢啲真係呢啲柱，唔係代表我咁粗嘅應該夠支撐力，唔係呢講緊你成等嘢嘅支撐力，唔係支持我一個人嘅支撐力係咪先？吊我2、3個進去都冇問題嘅呢度。但係你話成等嘢支撐住嘅，全部呢啲梁入晒去，有鋼筋連住嘅，我哋係啦打晒入去嘅，呢啲係幫手撐住嘅。地面我30公分厚嘅水泥，基本上你呢度再起多3、4層都冇問題。咁呢個情況底下，你話用唔用到裏邊，我可以答你用得到，冇問題，係啦。因為連住樓板下邊咁樣過㗎啦，我哋都。但係你話齋係下邊出，即係挖個窿咁樣落去，係咪叫地庫咧？係咧，見仁見智啦。呢個咧地池、靠池啦 ，OK。都揾咗水嚟，你睇唔到樓板、梁柱全部都有。你哋同時可以影到有幾多條撐住佢。裏邊個結構係井字形嘅，夠晒力成水。如果裝滿咗佢呢個80公分都唔輕嘅，係嘛？我整咗出嚟。我後邊撐住晒，全部鋼筋立住晒佢。即係呢啲你用嘅時候，你睇到，我唔知係咪個個啦。有啲冇強迫症嘅，但係我有強迫症，唔好意思。我望落去我安全感，我交俾你嘅時候我都有安全感，係嘛？你哋想去了解嘅嗱，可唔可以做？點樣做？我又唔收錢嘅，係嘛？過嚟傾下偈，你問下我，我想咁樣得唔得？我嗰個位嗰間屋咁樣得唔得？我話俾你聽，呢家現時好多人都話托塔都話得嘅，係嘛？我唔好意思，我唔係好識做生意，我唔會托塔都同你講話得，除非你聽我方法去做，我安心去做，我做完俾你，我安心俾你去使用。如果你話賺你嗰少少錢而做完交俾你啦，跟住就唔關我事啦，咁樣都冇下次咁樣啊，唔好意思，我亦都做唔到呢樣嘢。呢個單位我哋入唔到去咁解，之前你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同事拍，我哋其他同事捐直頭入咗去。有啲咧，你行去好舒服好嚟嘅；有啲咧就係咁嘅款嘅。咁我奇怪問翻你哋點解下邊有啲有嚟，有啲冇嚟咧？我又唔係好清楚。總之我填到我1.84米，當然啦，我要就翻呢個位啦，同埋我要就翻嗰個平台啦。唔係我唔可以做高啲，客戶想要求一個大平層，犧牲咗呢個高度。咁其實基本上業主冇1.8米嘅，所以你可以睇到啦。OK， 就可以睇到。係啦，我覺得裝修咧，呢個建議一步一步睇好。我俾個成品你，好靚，裏邊我俾咩料你，安唔安全？你見到，你知道嘛？我會想客戶盡量可以抽到時間去參與呢件事，即係等你用嘅時候，起碼知道我交個心出嚟同你做係啦，同埋你哋有興趣了解下啫嘛。都係嗰句，我唔收錢，我唔同你收錢嘅，係嘛？傾下偈交朋友，我講廣東話，香港人嚟，冇所謂。你可以點嗰個叫，你可以同我同事，即係或者喺呢個帳號上面同我哋聯絡，係啦，約個時間，因為我唔單止係做碧海㗎，佛山、廣州、四川、海南，係啦，有小區房，有住宅，有工程，有別墅。所以我就都係嗰句有強迫症，我盡量每一個工地我都必須安排去左手順過右手。最後溫馨提示，包括你入去人哋工地或者其他工地，小心我哋有買保險，但係唔包你即係一個人貿然咁入鏟釘或者揼到頭或者係點樣整親，所以小心。有我聯絡方法可以 WhatsApp、WeChat 都得，諮詢傾下偈。仲有門口，我哋都有貼咗張紙，我監你嗰個聯絡方法。有咩可以同我哋諮詢下？小心啲入去人哋啲工地，有興趣揾我哋傾。